好啦，咁啊，同一啲網絡上嘅一啲中年嘅、中老年嘅一啲網友啊，講下網絡 K 歌啊。咁而家我哋睇到咧一部咧就係 iPad 啊，呢部嘢我都好耐噶啦，我都唔知邊度揾翻出嚟啊。咁啊呢個我覺得係玩網絡 K 歌咧，我覺得係幾適合一啲中老年啊，可以咁講啊。咁啊佢係好大咁就可以睇啲歌詞啊，字幕清啲啦。咁應該佢即刻估中我啦。呢個就係 iPad 啊。咁啊 iPad 你就唔好太舊啦。咁啊 iPad 起碼都 iPad 7、iPad 8啊，最好係10嘅，應該我知道啊。咁呢部就係安卓嘅手機啦。咁呢兩部我哋睇遠啲啦，係咪？咁樣我哋玩網絡九人神功啦。我哋主要唔係真係唱歌啊，我哋主要係利用美好嘅記憶啊，每首歌帶俾我哋一啲美好嘅記憶，同埋結合網絡嘅電波咧，嚟改善人嘅情緒病改善大腦嘅不斷咁樣發出一啲金錢物質享受啊，條女個波好大啊，條女個籮好大做嘢屌你咯，一出嚟就做超級世界富豪噶啦，唔使經歷過磨練嘅，永遠一出嚟就係屌你諗乜讀完書都未撚讀完啦，走咗出嚟就可以做黑社會大佬啊，係咪啊？就係手陀地啊！點解呢班仆街屌你老母？呢幾代香港仔，我屌你老母，好學唔學諗埋呢啲嘢？人已經過磨練噶嘛，我屌你老母，我順便屌你幾句啦。嗱，今日主要同你哋講嘅就係教你老豆老母點樣玩網絡九人成功嘅網絡 K 歌。嗱，呢個就安卓手機，咁用安卓手機嚟玩咧，係到之間係好攰嘅咁呢個咧就攞個 iPad 嚟玩咧，咁睇啲歌詞睇得舒服啲。或者當你玩網絡 K 歌嘅時候，帶翻一隻太陽超擋一擋嗰啲藍光啊，明唔明啊？帶個太陽超唔係攞嚟扮嘢扮酷係擋嗰啲電子設備嘅藍光咁呢個視頻就係同你哋講，呢個就係網絡九人成功嘅入門你哋唔好玩電腦知唔知啊？你班中老年嘅，屌你老母！你哋開機淨係識，屌你老母淨係識 WhatsApp， 講嚟講去你知唔知啊？叫你哋一開電腦淨係 email， 屌你有咩 email 收啫？你哋開電腦睇咩啫？係咪？呢個擺設嚟嘅，咁電腦對你哋嚟講係冇用，我覺得對啲基層嘅人群你乾脆就攞一部手機或者攞部 iPad 就睇得舒服啲，手機就睇得辛苦啲，最好就攞個眼鏡嚟擋一擋啲藍光。今日嘅網絡九人成功好短講到呢度。每首舊歌都好似個舊朋友咁撞翻舊朋友。夜已醉了，夜已醉掉了，讓酒安靜到天曉。我記得與你一起，我心高飛，會急速跳動，說真需要點，讓我看見，讓我細心地陪你身邊，今晚讓我靠着你的臂膀，流露我熱愛心底說話，人若哭美麗溫馨愛意做夢，有時你耳語深宵，晚風輕飄，一張俏臉泛着半點的醉意，
夜已醉了，夜已醉掉了，讓天安靜到天曉。夜已深，我心思思，你的方知，只想你便是我的天使。未見半秒，便控制不了，能以心安於今晚，讓我靠着你的臂膀，留到我熱愛心底說話，人肉美麗溫馨我已做夢，有時你真係每一首歌都好似個舊朋友啊！每一首歌都有美好嘅回憶啊！讓我靠着你的臂膀，留到我熱愛心底說話，人肉美麗溫馨我已做夢，有時你雖然改咗版啊，但係唔會話改到離晒譜咁嘛，有啲改版改到真係完全都唔知咩歌嚟。你反省下啦，知唔知啊？保持原汁原味啊嘛，知唔知啊？你真係改人嘅版啊，除非你改個版超越人哋，你先改人哋嘅版。但係你超越唔到人哋，你改人個版做乜嘢咧？係嘛？古怪怪咁樣。而家講緊你啊！呢個4分幾鐘，哇！成分鐘可以一路唱歌去鬧你，睇到呢段歌詞唱完啦，咁你結尾啊，佢特登整到咁長，俾我可能佢知道我講嘢啊，知唔知啊？佢知道我羅馬斯頭要講嘢嘛，佢知道我最中意一邊唱歌一邊講粗口鬧你，你夠賤格啊，知唔知啊？啊！你多元化香港人，你假香港人啊，你假中國人，扮中國人啊，扮香港人啊，滿口仁義道德啊！屌你諗着個西裝喺 Facebook 啊，嗰啲成日屌柒我哋喎，屌你老母！我未撚屌你，你屌柒我哋，黐撚線㗎係咪啊？屌你老母啊！
直至以後，就算是永久，想不到是最後，從未以為要分手，但我的心哇！呢隻歌舊到70幾年嘅，阿 Sam 第一個字。星星會明白我心，早知戀愛盡憐憫，誰料此際被情困，想要人空抱憾。將識罪人夜已深，別他輕奏別離韻，盟誓毀碎路難行，嘆息之陰夢裏沉，亂過心思心透神，舊愛竟貪心，像斷也堪風陣陣，凄怨是誰問？街燈已殘月暗昏，惋惜空記熱情吻，導致追溯綠雲奔。嘆息之陰夢裏沉。阿姨，你老豆嚟聽我唱歌未啊？你唔好嗌你阿媽嚟喎，知唔知啊？你老母知頭咁撚靚仔，點解你阿媽聽下暗戀咗我？會唔會幾撚大鑊啊？搞撚到你老豆同你阿媽離婚，你老母搞到你家破人亡，係嘛？我知頭做唔出噶嘛，呢咁嘅嘢。我心思心太純，舊愛竟貪心，長斷也堪風陣陣，凄怨是誰問？街燈已殘月暗昏，惋惜空記熱情吻。導致追溯綠雲奔，嘆息之陰夢裏沉，導致追溯綠雲奔，嘆息之陰夢裏沉。哇！呢隻歌咧，我諗起嗰陣時咧，升中學啊，同濟中學啊，浮生六劫啊，將個校長激撚死你，副校長，灣仔同濟中學，哇！船街啊，你老味真係浮生多變。時勢常換，無數離亂令我自己
失去，還妄求全，漫天風雨，何處逃避？無數離別，為了被迫拋去那歡世緣，忘了快樂片段，唯獨苦惱流傳，亂世多些句，當中有人唱。屌你老母！我哋玩網絡九成功就係咁玩噶啦！屌你老母！我哋唔係歌手啊嘛，我哋係利用每首歌啊，帶動我哋一啲美好嘅記憶啊！你結合嗰個網絡電波啊，激發我哋大腦嘅記憶噶嘛，令我隨住一轉。記唔記得？點樣講咩啊？利用美好嘅記憶，結合網絡電波，刺激我哋人體嘅大腦，傳送美好嘅腦電波去我哋身體嘅細胞，我哋嘅身體嘅器官，知唔知啊？呢個係香港500年不可多得嘅一個創舉，知唔知啊？即係將黐撚線嘅人變正常嘅人，將正常人變黐撚線嘅人，知唔知啊？嚇！We will be together. We will be together. We will be together. 黐撚線嘅，屌你老母 ！We will be together. We will be together. 隕石旁的天際，是我的家園；漆黑的天際。是我的根源，生存只因可為你生。屌你老母！你改撚晒版，屌你老母！你仲煩緊我，屌你老搞到冇呢隻心情唱歌，屌你老母！呢樣咩講下嘢先？屌你搞到改晒版係咪啊？我哋解晒版呢隻好有經典價值噶嘛？我的根源，你知唔知啊？呢隻我的根源咧，我記得啦，就喺80年代嘅啊，早期譚詠麟先生嘅。咁呢隻歌咧，就係當時候咧，我爸爸去咗嗰個中東啊，嗰個阿拉伯、杜拜啊，就去搞工程啊，唔知起乜嘢喺嗰度啊，又搞嗰啲咩金融嗰啲咁樣。咁我呢隻歌，我記得佢翻嚟香港，即係唔作已經即係舊期翻嚟香港，所以我好記得呢隻歌啊！你老尾一唱你屌你咪改到啊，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咁樣，係嘛？屌你一改咗個版咧，改咗啲節奏咧，就完全唔同晒噶啦，因為全部都污染晒，知唔知啊？你好似以前有一個。我好欣賞個歌手啊，黃先生，應該叫黃先生，黃凱芹。有一段時間我唔知佢啲歌改到，哇！將人哋嗰啲歌改到全部變晒古靈精怪啲，知唔知啊？我覺得哇，成個將我以前美好嘅印象全部抹殺晒，你知唔知啊？啊，黃先生，你知唔知啊？啊，你將人哋嗰啲歌改晒版，改到人哋一聽就知道係啲咩歌，但係你一改咗版咧。成隻歌變晒味啦，啊！跟住你又喺度哇 V 哇鬼叫咁樣，屌你啊！我知道你唱歌好叻啊，知唔知啊？但係你唔可以太過賣弄呢啲嘢啊嘛！你賣弄嗰啲歌迷唱唔到，跟唔到，咁啊開始唾棄你啦，知唔知啊？你好似張學友咁樣，佢唱就唱啦，搞到啲古靈精怪嗰啲，一個怪叫嗰啲，係嘛？咁你歌迷嗰啲歌迷。佢唱唔到呢隻歌，卡拉 OK 唱唔到呢隻歌，咁你咪食屎咯！屌你夠可，你以為真係好撚叻係咪啊？
將啲歌改到古靈精怪，哇！唱到難度好高咁，你以為真係好有水平、好有水準係咪啊？你真係倒自己個米啊！咁撚蠢嘅，屌我未撚見過咁撚蠢嘅人。唔係我講啱先呢樣嘢，我唔係講笑話，係講真嘅，係嘛？你將隻歌啊，你將佢改到好容易唱、容易上口啊嘛，啲歌迷容易唱啊嘛。哇！你將啲嘢冚唪唥改頭換面，啊，將人哋嗰啲歌改到嗰啲節奏，屌變咗第二隻歌啊！哇！今日揾到首真係好舊嘅歌啊！而家大陸開始盤旋翻飛緊啦，你識得唱嗰啲冚家鏟同我一齊唱。輕輕笑聲在為我送溫暖，你為我注入快樂強電。輕輕說聲漫長路快要走過，終於走到未輕未晴天。聲聲歡呼躍起，像紅日發放金箭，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現。輕輕叫聲共抬望眼看高空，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擁着你當作溫馨而張凝，心裏邊童年稚氣夢未污染。今日我與你又視肩並肩，當年情此刻是添上新鮮。一望你眼裏溫馨而通電，心裏邊從前夢一點未改變。今日我與你又視肩並肩，當年情再度添上新鮮。哇！呢啲歌咧真係勾起好多回憶啊！一路唱一路諗緊呢隻歌。我係喺總統戲院睇嘅，我睇咗3次呢套戲。咁啊，到底香港呢個地方有冇英雄本色啊？肯定係冇，只有電影上邊先有啊！歡呼躍起，像紅日發放金箭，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現。輕輕叫聲共抬望眼看高空，終於青天優美為你獻，擁着你當作溫馨再湧現，心裏邊童年稚氣夢未污染。今日我與你又視肩並肩，當年情此刻是添上新鮮。一望你眼裏溫馨而通電，心裏邊從前夢一點未改變。今日我與你又視肩並肩，當年情再度添上新鮮。哇！真係呢隻歌啊，好多回憶啊！